好啦，今朝個早餐咧我就自己食啦，因為我老公咧係都想食嗰個四天王拉麵啊，因為上次我食過咧，我覺得好鹹，唔好食啊，所以我係都唔揾佢食。咁我自己咧就去咗星奶咖啡咧，望住個河景就另外食早餐啦。我就係想食呢一個法式西多士啦。所以咧，我老公又係都要食拉麵啦，咁我又好想食呢個啦，因為咁我就由佢試下個拉麵係咪變咗唔好食咯，因為佢好耐之前食過，佢覺得好食，佢唔信我話而家難食咗好多。咁啊，佢自己去試下啦，我就唔再試啦，我試咗一次就夠啦。咁就重遊呢個八坂神社啦。咁我老公因為未嚟過啦，所以就同佢過嚟再打下卡啦。咁我哋晏晝咧就去咗呢個道頓窟嗰度啦，上樓上一間食燒肉嘅，因為我哋發覺咧，原來我哋今個行程咧食咗一餐燒肉咋，咁啊所以想食多一餐。咁呢間咧呢個椰菜絲啊，應該佢咧就一定要嗌嘅，就係呢個300 yen 一個人啦，咁兩個人就即係600 yen 就無限 refill 咁樣咯。咁我哋本身嗌咗2個沙律菜咧，所以就 cancel 咗1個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呢一個 set 嘅啦，呢份肉，跟住另外咧就加多咗一個上等嘅牛舌。咁咪食住先啦。我哋呢一間燒肉咧就係呢個。試下啲牛肉套餐嗰啲牛肉得唔得先？哇，OK 喎呢個，佢應該係啲國產牛嚟嘅，佢冇寫明係 A5啊嗰啲，但係好味喎。因為呢個套餐咧唔係好貴嘅啫，就係呢一隻牛肉 set 啦。呢個咧係4400 yen 到嘅啫，但係啲肉 OK 喎。咁呢一餐燒肉咧，我哋就總共食咗係8849 yen。咁 so far 咧，佢啲肉其實係好食㗎，就係咧俾佢樓下咧呢啲擺設咧，咁啊吸引咗我哋上去㗎啦。仲有呢一個，咁間鋪頭就係呢一個啦，入口咧就係喺呢度入。認住上高呢一隻牛啊，大隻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排隊咧去食呢個大阪燒啊，咁就係呢一間啊，好多人排隊。我由朝頭早咧，早晨10點鐘已經見佢會有人排隊啦，係未停過㗎，行親呢度咧都係見到有條隊喺度嘅。咁呢間鋪咧就係喺道頓窟呢個千日前入口咧，一入嚟就係㗎啦。隔離咧有一欄，跟住就係呢一間啦。就喺呢度，每一年都攞咗米芝蓮級數。咁呢度咧，啲哥哥仔就係咧即刻喺你面前燒咗之後咧，就上菜俾你即刻食，所以就新鮮㗎啦。咁我哋就嗌咗2個大阪燒嘅，呢一個咧就係啲炒麵嘅大阪燒啦，另外嗌咗一個咧就味奶滋嘅。咁我哋咧就上咗樓上呢度，仲好喎，可以自己燒，有得玩下。呢個炒麵咧要自己搞。咁啊試下呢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由朝到晚都咁多人排隊。都 OK 嘅呢個，因為我食過嗰啲，如果兔仔燒咗嗰啲咧，嗰啲係一劈劈咧冇咁好食嘅。呢個咁樣即刻自己燒咧，就覺得好味啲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味奶滋燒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切開個味奶滋，試下先。
佢呢個咧，佢係有6種配菜裏邊嘅，有蝦啊，有剩，但係咧而家撈埋晒，我唔知佢有咩咯，因為佢嗰個餐牌就寫有6種配菜嘅。真係最好味喎！呢個話居咁多人排隊咯，就係呢一個鋪位啦，超多人排隊啊！我哋食咗半個鐘度啦，因為佢排緊隊咧，就已經俾餐牌你揀定食咩，咁你入到去安排咗座位，佢已經咧執好晒啲料咧，就即刻燒俾你，咁啊燒咗一半，我哋坐樓上咧就反一反，跟住就已經食得㗎啦。咁我哋呢餐都係食咗4000幾yen啫喎，咁佢有套餐嘅，啲套餐咧就有4000yen啊至5000yen就有3個大阪燒，就唔同味道。咁我哋覺得多得滯，所以就咁揀2個，跟住就嗌埋嘢飲咁樣咯。